我哋繼續講我哋個課。上個禮拜我哋有講到海青嘅問題，但點解叫海青啊？我哋已經解釋啦。咁大家有冇諗到點解佛教傳到去中國先至有呢個海青？係咪啊？佛陀時代冇海青嘅，有冇注意到啊？佛陀嘅時代咧，佢哋嘅服裝係點嘅咧？係啦，冇錯，係印度人嘅服裝嚟嘅，就係咧一塊長長嘅布，咁捆啊，咁係流呢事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當佛教傳到去中國嗰陣時咧，服裝就改咗啦，有海青，衣都唔一樣啦，係咪？我哋衣就細塊啲，咁一夾喺呢時扣，就嗰個係我哋北傳佛教嘅衣，佢係同喺南傳佛教喺佛陀時代嘅嗰個衣。到依家南傳佛教佢哋都係用跟住佛陀嗰個時代嘅衣，佢哋嘅衣同我哋唔一樣㗎。咁大家有冇諗到咧？點解傳到中國服裝要改咧？第一係因為天氣問題。我哋知道咧，印度天氣佢係有兩季啫。乾就係冇落雨嘅，同埋濕嘅天氣，佢係就有呢個兩季咋。咁落雨嘅嗰個時間咧就短啲，大約一年有5個月嘅啫。其他嘅7個月咧，佢係乾燥嘅，冇落雨嘅。咁所以大部分喺印度咧，天氣係會熱啲。於是乎咧，佢哋可以咧咁用一塊布咁捲，跟住呢是留呢個膊頭，呢個都可以嘅。咁佢哋當然佢哋自己本身印度人嘅文化，佢哋着衫係咁噶，搭衣都係咁噶。佢哋係呢個係佢哋嘅服裝嚟嘅。但係到中國咧，冇可能咁着。點解咧？因為中國有4季，係咪？諗下到冬天嗰陣時咧，如果嗰啲出家人咁着嘅話咧，會凍死㗎，唔夠暖，所以於是乎喺天氣嗰時問題咧，逼住出家人當佢傳法到中國咧，佢冇辦法，佢一定要改個服裝。咁當佢改嗰陣時，佢肯定係改跟住中國人嘅服裝，佢當然唔會改着，譬如講西裝。冇可能啊嘛，因為佢係喺中國嘅地，所以咧佢係改跟住中國人點着，佢就點着。呢個係第一個原因。第二個翻嚟咧，中國人文化嗰陣時，當佛教傳到去中國。中國已經咧有道教喺嗰時前，大家已經信緊道教。道教喺中國嗰陣時已經傳咗好長時間啦。中國文化又係已經定咗啦，佢唔係新嘅文化，佢係已經老嘅文化，好根好實嘅嗰種。咁喺中國人嘅文化咧，冇話講
着衫咧個膊頭露出嚟㗎，因為呢個係好冇禮貌㗎，係咪先啊？我哋到依家都係咁啦，係咪先？好冇禮貌嘅，又一塊布咁捆，又冇呢個文化㗎。所以如果佢哋冇改服裝，嗰啲出家人冇改嘅話咧，人哋就會覺得呢個人雖然係出家人，但係點解佢個服裝對未唔得接受？佢覺得冇禮貌，冇禮儀，唔夠禮儀咁。於是乎咧，出家人到中國嗰陣時，佢哋傳法咧，佢哋就將佢哋服裝改咗。咁因為我哋上個禮拜有講，因為中國人嗰陣時，佢哋嘅服裝係咁嘅，所以咧出家人咧都係跟住着長衫有海青同埋有白衣，呢個係一個原因。第三個原因咧，當佛教傳到中國嗰陣時咧，頭先我哋講中國平民百姓，佢哋已經有佢哋嘅信仰，就係道教。咁佛教係一個新嘅信仰，對佢哋嚟講，喺平民百姓嗰時咧，未得好廣嘅接受，但係咧皇宮就係皇上嗰時，皇家佢哋就可以接受。於是乎咧，佛教傳到去中國咧，如果我哋睇歷史嘅話，佢好多係皇家嗰時嚟撐住嘅，係咪？皇家嗰時嚟信佛，甚至有咧皇家信佛，但係平民百姓都係未知佛教呢個係乜嘢。所以因為咁，出家人咧好多係住喺皇宮嘅範圍入邊嘅，佢唔係住喺外出同嗰啲平民百姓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嗰啲出家人係甚至有嘅咧係俾皇上咧做國事，就係幫忙皇上嚟解決皇上嘅問題。所以如果咁，佢一定要住咧喺近住嗰個皇上住嘅地方。如果佢住喺皇上嘅地方，咁佢一定咧要跟住皇宮嘅做法，着衫做法會譬如講或者做公修因為佢哋公修咧，佢哋係帶住皇上皇家一齊嚟公修嘅。嗱，呢個咧都好穿到好大。如果我哋而家睇我哋嘅法會寺，我哋法會但係北傳佛教顯教嘅法會咧，同南傳佛教嚟比，差別係好多，可以即刻睇到咧，差別係好大嘅。南傳佛教咧，佢哋係冇法器嘅，大不了係一個小磬，冇木衣，木衣久唔久會用小細嘅，但係冇鈴鼓，冇咁大嘅係冇睇到嘅，佢哋細細嘅咋。佢哋嘅共修咧係師傅咁，有陣時都冇用引磬，又冇係咁，師傅即刻起腔，跟住後邊就跟住嘅啦，誦經念佛都係一樣噶。所以佢哋嘅法會係好簡單噶，但係佢
佛教傳到中國嗰陣時，我哋睇而家我哋有咁多法器係先，咁點解會有咁呢？就同頭先我哋講嘅呢有關係嘅，因為喺皇宮做法會，皇上喺事，皇家喺事。咁我哋知道皇上喺事，當然係好隆重嘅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呢，佢係好自然嘅。嗰個法會要做嗰陣時，嗱我哋法會做，首先我哋有乜嘢？有開讚、唱讚，係咪？唱讚完咗，我哋先至法會嘅內容，誦經啊、拜懺啊、念佛啊等等，內容做咗，我哋先至三歸依回向。咁後邊有陣時仲有美讚，所以如果我哋注意睇呢，佢係嗰個系統啊，係好隆重㗎。你睇，如果地方又大，唱有呢啲嘢，有唱讚啊，有誦經，嗰個法會呢變咗係好隆重、好莊嚴㗎。點解要咁呢？因為係喺皇宮嗰啲法會開始呢，係初頭呢係喺皇宮開始嘅，所以我哋會睇我咁多法器，就係咁嘅原因。嗱，呢啲法器呢，喺南傳佛教，我哋係冇睇到嘅，就係睇唔到。好似頭先以前我大學嗰陣時呢，大共修，我大學初學佛嗰陣時係南傳佛教嘅，係泰國，因為我喺印尼嗰陣時，咁印尼呢，我哋又唔識講中文，我哋係講印尼文同埋英文㗎，所以中文睇唔到。冇辦法咧去嗰個獻眾嗰時嚟共修㗎，我哋全部係用英文㗎，所以一定咧就要去泰國嗰個南傳佛教嗰時，所以嗰陣時帶共修，我記得頂籠係一個細磬啊，咁細㗎咋，都冇講時候頂籠要開一殿，我要去第一殿。敲一下，等大家知道，我要去第二殿啦，我要去第三殿，係咁就好簡單，好簡單。佢唔係好似我哋咁一個讚都要唱到咁長，都要唱到有陣時點解咁長咁複雜㗎？但係呢，我哋睇佢係有原因嘅，點解佢係咁？我記得初我聽老鄉讚學嗰陣時呢。我諗字又唔識咯喎，我係聽佢嘅聲。咁經師我記得喺我前邊，但係我又唔知佢唱到邊時，點解唱到咁耐都未唱晒？佢究竟喺邊嚟㗎？咁好多字去拉好長啊嘛，一個字去拉好長，佢究竟喺邊啊？咁後來慢慢先知道，原來呢，佢一個字佢可以拉到好長㗎。咁呢個係。都係一個文化嚟㗎，所以而家咧大家會知道點解會有呢啲不同要差別，唔係講我哋想咁，但係當時歷史嚟睇係一定要咁。如果唔係咧，佛教冇辦法喺中國發揚光大，係咪啊？所以而家我哋就知道點解我哋而家睇我哋北傳呢是佛教有呢啲嘢，甚至我哋嘅服裝點解唔一樣？好啦，我諗衣同埋海青部分咧已經介紹俾大家啦，咁
下，如果冇問題，我哋就介紹落嚟咧，就講稱呼。我哋佛門好多稱呼不同嘅。上個禮拜我都有講，中國人咧稱呼係最複雜最多㗎，係咪先？又有堂啦，又有阿姑啊、阿叔啊、阿伯啊，全部都唔同㗎。但係如果我哋喺西方嗰時嚟講，阿姨、阿姑、姨媽，全部都係用 auntie。咁啊，舅父、阿伯、阿叔，全部都係用 uncle， 係咪先？但係我哋中國人唔係㗎喎，所以因為咁咧，喺佛教稱呼都係特別多，好多種。咁如果我哋睇歷史咧，稱呼其實係喺中國古代咧係一個都係一個禮儀，佢可以咧俾我哋知道呢個人嘅地位，就係喺社會佢嘅地位係喺邊時，喺稱呼嗰時就可以知道啦。如果嗰個人個地位係高級嘅咧，稱呼係唔同嘅；如果係平民百姓嘅話咧，稱呼又唔同嘅。咁如果我哋睇歷史都係，我哋中國人咧，如果佢哋係中等或者高級嘅嗰啲官啊，通常佢哋有幾個名㗎，係咪啊？第一，佢哋有名就係你出生嗰陣時，阿爸阿媽俾你嘅名啦，我哋又叫名。但係咧，到呢個人呢個細路仔長大，跟住到去20歲嗰陣時咧，我哋講呢個細路仔就成人啦。成人啦，於是乎咧，佢嘅朋友或者佢嘅同輩，佢嘅同輩就俾佢一個名，我哋就叫字。咁從嗰日開始咧，佢嘅朋友唔叫佢唔用佢阿爸阿媽俾佢嘅嗰個名啦。嗰個名咧係留俾阿爸阿媽，阿爸阿媽就可以繼續用，叫佢用嗰個名。但係其他嘅人咧，朋友嗰啲佢嘅甚至佢嘅兄弟細佬啊，就唔用嗰個名嚟叫佢啦，就用佢嘅字嘅名嚟叫佢。或者呢個人咧，如果去考試當官考入啦，皇上又會俾佢另外一個名，呢個名就叫字。咁皇上咧就要稱呼佢用呢個字呢個名嚟稱呼佢。咁而家有呢個人有2個名啦。咁佢嗰個名咧，佢嘅阿爸阿媽俾嘅呢個係老人家，就係佢阿爸阿媽可以叫佢用嗰個名，同埋一個咧就係老師啦。如果佢返學，老師係叫佢稱呼佢用佢嘅名嚟稱呼嘅。所以喺呢時我哋可以睇咧，喺中國人嘅文化，老師嘅地位係好似父母咁高咁尊敬嘅。喺呢時我哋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如果出家人咧，當一個出家人去修行又德行又成就，咁通常如果去往生之後，
國家或者佢嘅佛界就會俾佢另外一個名，呢個就叫號。出家人就有呢個第三個名叫號。呢個大家一定有聽過天台宗天台嘅開山師傅智者大師，佢嘅名係智者智積啊，智積啊，智慧嘅智。但係好多人咧，平時人哋唔用呢個名㗎，人哋稱呼佢咁叫乜嘢啊？天台大師。人哋如果一講天台大師，我哋就知道哦，佢係講智積大師。人哋唔用乜乜智積大師冇㗎，就係用天台大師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位大師咧係喺天台山，所以用嗰個地方嘅名嚟安佢嘅名，係喺天台山出名㗎啦。所以人哋用嗰個天台嗰兩個字咧嚟安佢嘅名。另外一個佢嘅又都係算佢嘅大弟子窺知大師。窺知大師，佢咧係後來咧就喺慈悲嘅慈，慈惠嘅慈，慈時師喺嗰時嚟弘揚佛法，所以人哋後來咧就叫佢慈師大師。嗰個咧係用佢嘅道場嘅名嚟安佢嘅名。嗱，佛教咧就有呢個，所以我哋睇喺佛教名真係有好多。咁我哋落嚟又睇啦，佛教我哋學佛嘅，如果在家眾對出家師傅、出家眾稱呼有邊幾個呢？要點稱呼呢？乜嘢時候用乜嘢稱呼會宜法？以前就講宜法啦嚇。咁我哋睇，首先最普遍嘅就師傅啦，係咪？以前咧開始嗰陣時，師傅係我哋依着我哋依靠嘅師傅，教我哋嗰啲道理啊，教我哋戒律啊，嗰個我哋就叫師傅。所以咧，每一個人有可能我哋師傅係一樣，有可能我哋師傅係唔一樣㗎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咧，到而家時間咁耐咧，師傅呢個兩個字咧係在家眾對出家眾有一個好普通嘅稱呼嚟嘅，都係算一個好尊敬嘅稱呼。師傅基本上意思係乜嘢啊？基本上佢意思係老師嚟㗎，所以先至叫師傅。但係我哋睇喺俗家都係叫呢個字啊嘛，譬如講紫菜師傅啊，係咪？有乜嘢啊？插花師傅啊，不如講，仲有咩等等好多起屋嘅，我哋都係叫師傅啊。所以呢個兩個字咧，反而到而家咧就好普通啦。但係人哋喺佛門咧都係用緊呢個。
咁上個禮拜，如果上個禮拜有上課嘅呢位師兄，今日係冇嚟，佢有提一個問題話，佢話佢同我講，阿師傅你冇叫我師兄啦，因為你師傅同我師傅都唔一樣啊，咁係咪啊？咁大家嘅睇法係點？如果我哋稱呼，不如講我講某某師姐、某某師兄，你哋覺得係錯㗎，或者係 OK 㗎？OK， 原因何在？師兄就話佢係睇我哋師傅都唔一樣，點解可以叫師兄呢？係咪先？佢嘅理論係咁。咁如果我哋講 OK 嘅話，我哋嘅理論就有乜嘢呢？咁頭先呢位師姐就講，大家都係佛教。咁有冇其他嘅呢？平等。因為我哋嘅本師都係釋迦牟尼佛啊嘛。冇錯啦。呢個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嚟睇，當然師兄提出嘅嗰個理論唔係講錯，但係呢，如果我哋從另外一個角度嚟睇，雖然我哋嘅老師，我哋教我哋啲嘢嘅呢啲學佛呢啲嘢，老師唔一樣。但係基本上，我哋學嘅，我哋嘅總老師可以咁講，都係一樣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全部個學嘅法都係釋迦牟尼佛傳落嚟嘅法。有冇人喺呢時唔係學釋迦牟尼佛傳落嚟嘅法？應該冇啦嚇，全部都係。所以我哋可以講咧，我哋嘅師傅、我哋嘅老師、我哋嘅板樣都係同一個人，都係釋迦牟尼佛。如果咁睇嘅話，我哋係咪一個大家庭嚟㗎？係咪？所以我哋都係可以稱係師姐師兄。當然，你哋出家人唔可以稱師傅為師姐啦，係咪？呢個係中國人嘅禮儀文化，因為在家中同埋出家中嗰個可以講輩分地位唔同，所以我哋可以稱你哋為師姐師兄，但係你哋唔可以稱我哋為師姐師兄，因為呢個係唔禮貌，係咁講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嗱，如果咁睇嘅話，稱師姐師兄都好合理啫。當然呢個都有一個習慣嘅問題，我都理解嘅。因為如果我哋唔習慣嘅話，當我哋接觸一個環境，我哋喺嗰時習慣咗，我哋聽嘅，我哋睇嘅，我哋學嘅係呢一樣嘅話，咁我哋對呢一個方式咧就好習慣啦。當我哋有另外一個方式介紹俾我哋嘅話咧，第一時之間，我哋有可能未必馬上可以接受嘅，有可能我哋需要時間。但係我哋應該明白，呢個只不過係喺唔同嘅角度嚟睇問題，呢個係一個唔同嘅新嘅學法。咁當我哋對佢冇排斥，或者去有心去學嘅話，時間你學一次兩次
當然開始一定好陌生啦，覺得好唔自在。點解叫我咁㗎？咁，但係當你習慣嗰陣時咧，你就唔會覺得唔自在㗎啦，你就可以可以接受佢。咁當你可以接受佢嗰陣時咧，我哋嘅心嘅世界咧就大咗少少。本嚟咧，我哋心嘅世界對呢一個問題咧，我哋心嘅世界係咁大，因為我哋習慣係一個方式，佢係咁大咋。但係當我哋可以接受另外一個方式嘅話咧，嗰個時候我哋心嘅世界對呢個問題本身咧就大咗少少啦。咁點解呢個係好重要咧？當我哋學佛咧，我哋話我哋學佛，我哋係學佛陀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要學去，因為我哋想成佛。但係我哋喺我哋而家企嘅地方，同埋成佛嗰個地方係差好遠好遠㗎。我哋要慢慢行，一步一步行到去目的地。咁當然我哋依家係凡夫，我哋心又窄啦，我哋有好多習氣啦，係咪？我哋有好多煩惱啦。佛陀咧係冇呢啲嘢㗎，所以我哋要從我哋呢個地方行，一步一步行，我哋可以做幾多算幾多，一步一步行，行到有一日，如果我哋繼續咁行嘅話，有一日我哋係可以咧達到我哋目的地成佛嘅。我哋可以斷煩惱，我哋可以斷我哋嘅習性等等等。但係要做呢個咧，講我或者諗係咁就係咁做自諗我或者自講係冇用㗎。你一定要去做先至有用。我知道我咧心而家好細，我應該咧學好似佛陀咁大，但係我從嚟都冇諗過我應該點做先至可以將我嘅心量慢慢擴大咧，從嚟都冇諗過，跟從嚟冇諗過我要點做。咁有冇可能有一日會嗰個心量會變大啊？突然之間咁會變大，冇可能㗎。我哋咧一定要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中嚟學習，一步一步。今日做唔到，聽日做，聽日再試過，聽日做唔到，後日再試過。我哋要不斷咁試，失敗好多次，先至有一日我哋可以終於可以做到少少。呢個就叫修行啦。修行唔係講讀咗幾本經，念咗幾次嘅佛號，或者誦咗幾遍嘅咒，咁就算修行啦。修行最重要咧係要修我哋嘅心。如果我哋做嘅呢啲，當然誦經念佛念咒呢個都重要。但係如果我哋做咗呢個嘢，呢啲嘢都冇辦法轉我哋嘅心，將我哋一步一步行得更加近，對我哋嘅目的地更加近嘅話，呢啲嘢做咗冇用㗎，係咪先？呢啲嘢點解佢會幫助我哋咧？係因為喺我哋做呢啲嘢，我哋誦經嗰陣時，我哋又會諗呢個係佛陀嘅教我哋嘅，我哋應該點做？所以我哋咧會有嗰個心，我真係因為我有心要學佛，咁我咧就一定要慢慢
去轉我個心，係跟住呢個經文經典去嘅教理去轉我個心。當然呢個唔係講一日兩日可以做到嘅，都冇理由希望我一日兩日就可以做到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嘅習氣，我哋嘅煩惱係唔知幾耐無視好長時間，慢慢積翻嚟㗎。唔係一世，唔係兩世，唔係10世，唔係100世，好多世㗎啦。呢個係我哋慢慢積翻嚟㗎。咁有乜嘢理由呢？我哋咁長嘅時間積翻嚟嘅嘢，我哋就想係1次2次1年2年就想撇咗佢，有冇可能？邏輯上邊冇講做，喺邏輯都冇可能。如果我以前就好時常同我自己講，如果我可以喺不如講呢個習慣，我用1年嘅時間嚟學翻嚟。如果我可以用1年嘅時間去刪咗佢，呢個應該已經好唔錯㗎啦。因為點解？佢變咗一個習慣嗰陣時呢，係我哋人嘅本性呢，會好執着，對嗰個習慣好執着㗎。唔係咁做呢，就唔得㗎。所以當我哋要撇咗去嗰陣時，係好難。有可能我哋試咗10次，我哋成功1次，但係成功咗1次，冇保證第11次一定會成功。你分鐘係會翻去㗎，又係失敗。第12次又係失敗，但係呢，雖然失敗，我哋一定有信心，唔可以放棄。呢個先至叫修行。如果我哋放棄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放棄我哋自己啦。話要成佛度眾生呢，冇可能㗎啦。所以喺呢時，我哋睇我哋嘅習慣係真係好難嚟撇咗去，好難嚟斷咗去㗎。我哋喺我哋自己嘅經驗，我哋知道係咁。於是乎，我哋知道我哋好難，我哋自己嘅習慣，我哋都好難斷。咁當我哋睇見人哋其他嘅人，佢嘅習慣佢都好難斷，我哋就應該同自己講，冇咩事啦，我都係同佢一樣啫，係咪先？因為有陣時咧，我哋對我哋自己咧係好容易去係啦，去接受啊，我冇問題啦，我今次冇做唔到，我下次再試啦，又唔係好大不了啫。但係當人哋做一樣嘅錯誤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覺得啊，你點解咁做？你點？嗰個細嘅錯誤咧，變咗一件好大嘅事啦。你得罪我，等，你做你做咁做咧，令我咧喺冇面，又乜嘢又乜好多。但係對我哋做嗰陣時，有咩事啫？點解咁緊張啫？冇事啊！我哋係咁講㗎，所以我哋對我哋自己咧包容心係好大㗎。但係人哋咧未必啦，所以你睇我哋幾錫我哋自己啊！太錫啦！但係當我哋理解呢個道理，就係我哋自己想改我哋嘅習性，
都唔係一個好容易嘅事。我已經試咗好多次，都未必成功。當我哋理解睇見呢個觀點、呢個道理嘅時候呢，嗱，我哋睇人哋做錯，我哋就唔會即刻第一時間就用手指督人哋啦。你又點？你又點？你又點？唔會啦，因為我哋會提醒自己，係我自己都未必做得到。於是乎呢，如果咁嘅話，大家可以咁做嘅話呢，呢個就好好啦。因為好多我哋而家嘅煩惱呢，係因為我哋太錫自己，覺得自己做得好好，而人哋呢做得好差。咁我哋呢係用呢個眼光嚟睇人哋。咁當然人哋呢，佢都係用呢個眼光嚟睇我哋，所以每一次呢，好多 argue， 去自己睇，好多嘅 argue 都係因為咁嚟發生嘅。所以點解呢個問題真係好重要，好重要。如果唔相信嘅話，你哋揾一個你哋好習慣嘅，無論係乜嘢都有人哋，不如講好細嘅習慣。以前有一個同學呢，佢話係早晨醒咗刷牙，係刷牙係嗰個牙膏呢，佢一定要擺乜嘢方向，乜嘢點擺。如果有人同佢喐呢，佢就好嬲㗎啦。呢個係好細嘅問題啫，但係有人呢，可以對咁細嘅問題，其實對我嚟講係呢事，有乜所謂啫？牙膏你擺頭喺上邊，頭喺下邊都係咁用啫嘛。但係對佢嚟講，你冇掂啦，佢同你沒完沒了的。嗱，我哋可以喺呢事開手，睇我哋有乜嘢習慣，試下改佢，真係唔容易㗎，真係唔容易。因為我哋呢事有意識咧，佢好快。當我哋好細心意嗰陣時，有可能我哋可以睇到佢好留意咁去改佢。但係當我哋冇去注意嗰陣時，佢係好自然㗎，我哋係會翻去我哋嘅習慣㗎啦。所以你話要斷呢個習慣有幾難啊？真係好難㗎。咁呢個就講稱呼師父嘅問題啦。另外一個稱呼呢，我哋都好時常聽到就係長老啦。咩時候我哋先至叫長老啊？對點嘅人我哋先至可以叫長老啊？其實長老呢個名呢，唔係佛教專用嘅名嚟嘅稱呼。喺社會上，如果比如講一個村莊，咁有嗰啲老人家就係長輩好老嘅，我哋通常都會叫佢乜長老，因為佢係好老嘅長輩啦。咁點解會叫佢長老呢？一方面當然佢年紀大啦，第二方面呢，呢個人一定佢嘅經驗、佢嘅智慧、佢嘅德行比其他嘅人呢就有特色㗎，高一等㗎。所以當呢個村莊嘅嗰啲人有問題呢，分分鐘係會揾佢嚟幫忙，點解決我嘅呢個問題㗎？所以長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尊敬嘅稱呼嚟㗎。
喺佛教界咧，平時呢個長老我哋一定係年紀大嘅出家師父啦，唔會叫30幾歲嘅叫長老，好少。但係而家我發現都開始有啦，叫長老，但係我睇佢唔係幾老啫喎。今年吧，我哋學院做水陸，咁請咗幾個老和尚翻嚟，咁我就負責做嘢，你要打嗰個佢哋嘅名，咁叫長老。咁我唔識邊個同邊個，叫我打我就打啦。當我要排喺台嗰陣時咧，排咗喺台，咁法會開始嗰陣時，嗰個長老係咪錯位啊？我諗住好後生喎，點解？因為一個老字對我嚟講應該係好老嘅嗰個啦，唔會係後生嘅，但係而家有可能尊敬佢，因為我唔認識邊個同邊個，台灣我哋又冇出去，我哋喺佛學院唔識邊個，但係我估咧應該佢雖然後生，但係佢嘅德行啊，佢嘅修行啊，佢對佛教嘅奉獻㗎，應該係唔簡單嘅，所以先至稱呼佢長老，係一個尊敬嘅意義嚟嘅。咁另外咧，落嚟係都係一個好普通嘅稱呼，就係法師。其實如果在家眾稱呼出家眾，除咗長老我哋唔講啦，因為長老通常我哋如果年紀大，我哋先至會考慮去叫佢長老㗎。但係如果係差唔多咧，除咗叫師父以外咧，叫法師係最尊敬㗎啦。我哋講無法師咁。法師係咩意思咧？以前咧，佛教界咧，嗰啲出家人好多咁。每一個出家人咧，佢哋係有佢哋嘅專業嘅。當一個出家師父去專業去講經弘法嗰陣時咧，人哋就叫佢法師啦。就意思話，佢喺講經弘法呢個咧係好專業嘅，好專業嘅。所以就叫佢法師，但係到而家咧，應該冇咁嚴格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只有我哋睇見出家人，我哋尊敬佢，我哋就叫佢無我法師。呢個係好尊敬㗎啦。咁法師之外，我哋就又有知道一個律師。就係呢個出家人咧，佢係專門修行學戒律嘅，咁我哋就叫佢律師。佢唔係修行同埋學戒律不特止，佢教人嘅都係專門教，係喺呢個戒律呢一方面嚟，用呢個戒律呢一方面嚟弘揚佛法嘅。所以人哋就叫佢法師，律師。咁喺佛教界有好多古代啦，好多係好出名嘅律師。一個係梁朝。叫佢係叫僧，佛法僧嘅僧由一個人之邊，一個左右嘅右，僧由律師。佢嗰陣時咧，佢係喺大約西元
400幾年嗰陣時，400到500年嗰個時代嘅人嚟㗎。佢係學專門學嗰陣時咧，佢嘅師傅係學十分戒律，所以佢同佢師傅學十分戒律，佢都係弘揚呢個十分戒律。當時佢真係好出名嘅。咁不過近我哋嘅而家時代咧，大家一定有聽過唐代嘅道宣律師杜宣律師，佢都係好出名嘅。咁我以前咧睇過杜宣律師嘅故事，咁我覺得好有意思。以前嘅人咧好後生就出家啦，咁杜宣律師咧佢就喺15歲嗰陣時就出家。咁佢出家一段時間咧，佢師傅寄去同另外一位師傅嚟學戒律，於是乎咧，佢就喺跟住呢位師傅學戒律。嗱，杜宣律師佢嘅家庭背景咧應該唔錯㗎，因為佢咧睇咗好多書，好後生嗰陣時未出家嗰陣時，佢睇咗好多書㗎啦，一本咁嚟睇。咁當佢學戒律嗰陣時咧，佢老師就教佢4分戒律。睇咗嗰個4分戒律都幾厚下㗎。係啊，佢好多，有10分，有4分，有5分咁。咁佢嘅嗰個時代咧，嗰陣時係大家都係弘揚嘅就係4分戒律。咁佢學咗，睇咗一邊。老師帶啦嚇，睇咗講咗一邊，咁講咗一邊咧，咁佢就去見佢嘅師傅，佢話咧：師傅，我咧嗰個戒律我睇咗一邊啦，睇晒啦，咁你可唔可以俾我其他嘅書嚟睇啊？你估知佢嘅師傅點講？佢師傅喺嗰時嚟鬧，大聲嘅鬧佢。師傅話：睇咗一邊，你都而家只睇一邊，你都要同我再攞其他㗎。如果你冇睇20邊，你都冇嚟同我再講要學其他㗎。20邊啊，嗰個戒律咁厚。跟住師傅鬧佢一爛餐。佢話咧，當時如果地嗰時有一個窿，我都好想捐入去，鬧到真係唔知點，但係又唔可以駁喎，係咪先？所以咧就喺嗰時硬住個頭皮就俾師傅鬧。跟住師傅鬧咗嗰一次咧，就冇辦法啦，開始再睇啦。佢足足花咗6年嘅時間，20邊睇咗學咗嗰個4分戒律。所以點解後來佢對4分戒律好了解？因為佢花咗呢個時間，同埋佢花咗呢個功夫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初睇呢個故事咧，我覺得哇，好了不起喎！我哋咧呢個時代啊，又冇可能咁做啊！我諗下，我得唔得咁做啊？你睇，如果一本書我可以咁陸續睇3邊，應該我覺得我好了不起㗎啦喎！3篇唔係3片，3次啊！從頭到尾睇完咗，再從頭到尾再睇，如果可以咁3次，我覺得我好了不起，好悶㗎嘛，係咪啊？要睇20篇喎，20次喎，唔係小數目啊嘛。更何況呢個唔係一般我哋睇嘅，呢個係戒律嚟嘅。我覺得好了不起啊！呢個
呢位師傅。咁我又睇我哋而家我啦，我身邊嘅人啦，我哋大家，如果有一日我哋師傅同我哋咁講，嗱，呢本詩啊，我要你睇20遍，你先至可以轉另外一本詩啊！我諗我唔知點好啊！我會唔會好似阿杜璇律師咁，乖乖地花6年嘅時間去睇同一本詩20篇？我諗好難啊！點解啊？而家我哋咧，而家嘅人，我覺得好有自己嘅諗法。雖然老師同我哋講，你應該點點點，我哋都知道啦。老師去同我哋去點教我哋，係因為去行過嗰條路，所以佢知道我哋應該點做。呢個理論我哋都知道，但係當老師同我哋講你應該點點點，而我哋同老師嘅睇法唔一樣嗰陣時，我就覺得老師唔係啊嘛，應該唔係咁㗎。我哋就開始同老師理論啦，係咪啊？特別喺西方嘅文化，呢個係好普通㗎。喺中國文化應該又冇咁嚴重，因為我哋從細咧，老人家會教我哋咧，總之阿爸阿媽講嘅話係唔可以駁㗎，係咪啊？老師講嘅話都唔可以駁㗎，老師係對㗎。所以呢方面咧，喺我哋中國文化應該冇咁嚴重。但係咧，而家世界變咗啦，物質啊〜嗰啲生活方式嘅全部改咗，我哋睇事嘅嗰啲方式都係改咗。我哋就算唔會好似西方人咁快即刻同老師理論嘅話，但係我哋嘅心唔多唔少都唔係啊嘛。雖然我哋會做，但係心唔係啊嘛，又一次，唔係啊嘛，又你，唔多唔少都有咁㗎。我哋咧真係好有自己嘅諗法，我哋覺得咧，我哋最了解我哋自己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不滿足。老師點要求，我哋就覺得唔係嘅，唔係咁㗎，我唔滿足。對乜嘢事都係咁，我哋好幾乎咧，次次都係喺不滿足嘅當下嚟生活㗎。所以點解咧？而家我哋咧好少會好少人咧會過一個好開心嘅生活，因為我哋俾我哋自己壓力太大啦。我哋覺得咧，人哋嘅要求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壓力嚟㗎，所以我哋就同佢對抗。咁嘅話，我哋點可以開心呢？冇可能㗎。我哋喺呢次，我哋又睇以前嘅人，我哋話以前嘅人呢，佢哋嘅智慧，佢哋嘅善根好厚。所以以前嘅古代嘅人咧，好多咧佢哋學佛咧都可以有成就，而我哋咧已經化咗咁多年學佛，點解啲成就感都未冇啊？哎呀，而家我哋嘅人咧，我哋嘅善根唔夠，
我哋嘅智慧唔夠，我哋福報唔夠，我哋就咁同我哋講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有冇諗你睇道善律師，佢點解會成功呢？係因為未必係佢嘅善根嘅問題，未必係佢嘅智慧嘅問題，但係佢係好聽話，佢係依教奉行，一教奉行。係啊，佢係我覺得啦，佢係因為呢個，所以佢會成功。如果俾我哋嘅話，冇呢個一教奉行，老師叫你睇20邊，你頂籠睇2、3邊，跟住就同老師argue，跟住等等，用呢個方式點會達到好似道善律師達到嘅嗰個效果呢？冇可能㗎，因為我哋種嘅因喺因果上邊，我哋種嘅因同人哋種嘅因已經唔同啦。咁我哋點可以呢？希望得到同樣嘅果呢？係咪咁睇？人哋係種乜嘢因，佢係得乜嘢果。咁我哋種嘅因冇人哋嘅1/10，但係我哋又想得到人哋嘅果，咁邊事嚟？喺字面上都冇可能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嘅問題喺邊事嚟㗎？係因為我哋種咗對嘅因，但係我哋仍然想咧得到嗰個果，所以我哋咧一路都唔開心，一路都唔開心。點解啊？我學佛學咗咁多年啊，但係好似都冇乜嘢。當然，我哋又唔可以否定我哋而家嘅生活嘅我哋而家嘅世界啦，可以咁講。嗰啲好多嘢都唔同以前，以前好單純，很單純，冇嗰啲物質冇咁多。而家乜嘢都多。阿師傅尋晚開始，係尋晚係啦，15嗰陣去開始，佢話尋晚啦，上個禮拜開始，佢話而家嘅人啊，修行話要修神通，而家嘅人唔使神通啦，有一個手提電話，乜嘢都知道晒啦，做乜嘢神通啊？喺乜嘢地方發生乜嘢事，我哋都知道晒啦，係咪？唔使電視，一個手提電話就可以睇到好多好多。以前嘅人冇呢啲嘢㗎喎，所以呢，因為佢哋嘅生活簡單，當然佢哋修行方面呢，佢哋要修失嗰啲心，就可以講容易啲，比我哋容易啲，我哋就難啲，可以咁講。但係我哋呢，都係要提醒不斷，提醒自己，我哋唔可以呢，下下都係用呢個理由呢嚟俾我哋好似冇問題啦，冇修行都冇問題，唔可以嘅。因為如果我哋次次都係對我哋咁講呢，我哋就變咗爛㗎啦。不知不覺，我哋就變咗爛㗎啦，就冇諗住要修行，因為每一次做唔到冇問題啦，跟住我哋又冇做。咁我哋如果唔可以咁做嘅話，我哋又應該點做呢？雖然好難，雖然唔容易，
我哋都要繼續做，唔可以放棄。其實學佛只有因為學佛要改變我哋嘅呢個習性唔容易，但係只有我哋心有一個字，我哋應該可以繼續修行落去嘅。呢個字係乜嘢呢？乜字？信心。好近。有，唔係，都係，但係一個字，就係佢嘅中文應該叫咩？你勇敢不放棄嘅意思，無論面對乜嘢事，無論有幾難，無論失敗咗幾多次，都唔可以放棄，要繼續努力。呢個就係喺六度波羅蜜、六度波羅蜜嘅第三尖尖，第四尖尖。尖尖呢個咧，佢係你繼續做，無論佢嘅效果係點，但係我都係心我知道，我點解要咁做？因為我要嗰個目的。我今日做唔到，我今日失敗，唔代表我下一次都係失敗。就算我下一次做咗都係失敗，我仲有下一次我可以試，所以唔可以放棄。對修行，對我哋嚟講，可以修行呢個事呢，我哋應該當佢係我哋呢一生最重要、冇比呢個最重要㗎啦。如果我哋有咁嘅心呢，我哋修行方面呢，一定會進步嘅，冇可能唔會進步，一定會進步㗎。因為點解？因為我哋已經種咗對嘅因啦，種咗對嘅因，今日佢冇發芽，佢有一日佢一定發芽嘛。同埋嗰個芽出嚟咧，實係對㗎。如果我哋種咗錯嘅種子，去發芽，都未必係我哋要㗎啦。我哋今日要食瓜，但係我哋去種一個果實蘋果嘅種子，咁我哋得到嘅係蘋果，同我哋想要嘅嗰個果唔同㗎。所以我哋咧喺修行咧，要記得我哋一定要種咧對嘅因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得到嘅對嘅果。如果我哋今日種不對嘅因、錯嘅因，咁我哋就一定會得到錯嘅果。所以呢事呢，我哋就應該要好了解。同埋頭先講到我哋點解好不滿，對我哋已經有嘅嘢，我哋都係覺得唔滿足。滿足呢個兩個字，好似咧喺我哋嘅心咧，好似唔知擺咗喺邊度，好難揾佢翻嚟咁啊！喺邊時可以睇到咧？我哋可以睇
當一個人係覺得我呢而家唔開心，係因為我冇錢。我如果可以有10萬喺袋呢，我就一定會開心㗎啦。於是乎呢，佢就好努力去賺錢。但係你會發現，當你有一日有10萬蚊喺袋，係咪可以保證你一定會好開心呢？有可能會2秒鐘，跟住你覺得唔得，10萬唔夠，我要買乜嘢，10萬唔夠，甚至我要買一間屋，10萬都唔夠啦，我要100萬。咁於是乎佢又努力喎，我去想辦法，我去點可以賺到100萬？但係有邊個可以擔保，當佢有一日有咗100萬，佢一定會開心呢？冇人。因為當佢有100萬嗰陣時呢，佢又要諗，唔係喎，100萬嘅屋好細啫喎，我應該要大間啲嘅屋。咁大間啲嘅屋係幾多呢？500萬。咁係咁不斷，佢係一個冇底嘅無底洞，冇底嘅一個窿。無論你做咗幾多，有咗幾多，如果你冇滿足感嘅話呢，你冇辦法開心。講到呢事，我以前做工嗰陣時呢，朋友又寄俾我一個故事。故事呢，嗰個故事係講佢係發生喺法國啦。咁我哋唔理佢發生喺邊時，佢可以發生喺任何地方都可以。故事係講有一位老婆婆，佢嘅先生呢啱啱往生，所以呢，佢就準備要去老人院住，因為冇本啦。咁又老啦，年紀大啦，所以佢要去老人院住。咁佢自己安排老人院。咁到嗰日呢，佢自己揸車就去老人院。咁老人院嗰時有小姐呢，有一位小姐呢就接佢，就知道佢要嚟，咁同佢講：婆婆，你今日嚟啦。咁我先帶你去睇你個房，你要住個房，係話。但係呢，我先要同你講，好對唔住，因為我哋呢次老人院呢，房間已經滿咗啦，所以呢，留翻剩低一間房，而嗰間房呢，唔係講好大，我唔知你會覺得點。跟住老婆婆就講：冇問題，我一定會好中意我嘅房㗎，係冇問題。咁嗰個小姐就覺得你都未睇，你點知啊？咁好啦，我帶你去睇啦。咁講，咁好啦，帶佢去睇。佢啱啱開門嗰陣時，婆婆你冇呢個房真係好細啊，同埋咧喺窗門咧就都好細。呢個咧同你以前嘅住嘅屋咧實差別好大，但係呢個係我哋唯一有留低嘅一間房。咁婆婆喺嗰時就笑佢話：冇問題，我同你講，我一定會好中意呢間房㗎，我一定會好happy 住喺呢事㗎。咁好啦，嗰個小姐就將佢嘅嘢擺喺嗰間房，嗰間房真係好細，除咗一張床。一個細細嘅台，一個細細嘅櫃就冇啦。窗門都係細細嘅。其實喺佢哋嘅嗰個睇
睇法咧，嗰個根本都真係唔合格。尤其是呢個婆婆咧，佢之前咧都係有錢嘅人嚟㗎，佢屋企都幾大㗎。咁嗰個小姐就同佢擺好啲嘢咧，就問佢啦：阿婆婆，我真係對你好奇怪喎，你從頭先入門都未睇見你個房，你都已經同我講，你會肯定會中意你呢間房㗎。但係呢間房真係好細喎，我都唔中意啦，更何況你都未睇，你點知道啊？咁阿婆婆嘅答應，我覺得好有意思。佢話：阿女女，我呢已經咁老㗎啦。佢話乜嘢好日子壞日子我都過咗，我過啦。好嘅我都過啦。我屋企又好大，乜嘢去邊次地方食乜嘢嘢我都試過。我而家呢，前邊剩嘅日子有幾多唔知，但係應該唔會好多，因為我已經好老啦。古時係講佢係80幾歲，唔會好多。咁我而家呢，係有2個選擇。第一，我可以日日坐喺我房，喺我間床呢，去現我而家嘅情況。我又住唔好，又食唔好，我身體而家老落，行又行唔方便，等等等，我要埋怨嘅好多好多好多。如果我寫起嚟呀，幾張紙都寫唔晒。我可以成日咁將我呢個前邊嘅日子咁過，我都可以嘅。但係咁過我就唔會開心咯。如果我唔想咁過嘅呢，我就一定要揀第2條路。第2條路係乜嘢呢？就係我發現無論我前邊嘅日子仲有幾多，我都答應我自己，我一定要開開心心嘅過。我而家身體唔好，但係都未必唔係講以前完全行唔到做唔到啦。我同人哋打個招呼，俾人一個笑容都可以嘅喎，係話。咁如果我咁做呢，我嘅日子就開心好多啦。無論我住喺邊時，我見乜嘢人，我都覺得呢個係最好嘅。咁我嘅日子咪會好好多，我咪會 happy 好多咯。所以點解？雖然我未睇呢個房，我未睇到，我唔知道佢有幾曳，但係我都要同我自己講，我一定會中意佢㗎。因為如果我開始同我自己講呢個房嘅缺點係點，佢又好細，佢又乜嘢，我唔會開心，我住喺呢時都唔會開心㗎。咁我點解要俾我自己咁唔開心呢？所以呢個答案我覺得真係好有意思。我哋咧好少會咁諗，我哋只覺得呢個環境我哋對佢不滿，嗰個人我哋又對佢不滿，嗰個公司我哋又對佢不滿，所有嘅事係喺我哋側邊嘅發生嘅，我哋都去對佢不滿，但係我哋又想快樂喎，過一個快樂嘅生活，咁有咩可能啊？冇可能。我哋每一次都係諗，如果我出嘅嗰啲環境好嘅話，滿我哋嘅意嘅話，我就會 happy。但係其實呢，
我哋嘅快樂唔係喺嗰我啲磨出嘅嗰啲嘢、嗰啲經嚟決定㗎。最重要嘅咧係我哋嘅心，我哋用乜嘢心嚟面對我哋而家嘅環境，我哋同我哋而家住嘅人，我哋嘅公司等等等，我哋係用乜嘢心去睇，用乜嘢心同佢哋交流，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，係決定我哋嘅日子咧係過得開心，或者過得唔開心。如果我哋下下都係覺得唔滿足嘅話，冇可能開心嘅，相信。但係有人又講如果咁係咪好便宜啊？乜嘢都好，乜嘢都好，係唔係？如果咁嘅話，就生活又點可以有進步呢？有人就咁講，但係其實呢個係兩回事嚟㗎。我哋發現我哋要有滿足感，唔係意思話我哋乜嘢都唔做，送喺我哋面前嘅乜嘢我就接受，我乜嘢都唔做，嗰個就叫滿足，又唔係喎。做我哋應該要做，我哋應該做嘅我哋要做，但係呢，我哋要有嗰個感激心，對我哋而家面前所有嘅嘢，所有嘅人，我哋要感激佢哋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哋呢係呢一刻我哋最好嘅、最好嘅人、最好嘅環境喺呢一刻。點解會咁講？如果我哋相信因果嘅話，我哋一定會咁諗。因果係世界上最公平㗎啦，冇可能呢，我哋做好事，但係我哋得到嘅果係唔好㗎，冇可能㗎。如果真係我哋有做好事，但係我哋得到嘅果係唔好嘅，呢個唔係講我哋嘅好事冇生出一個好嘅果，而係呢，我哋之前做嘅嗰啲不善事已經成果啦，所以我哋依家有得呢個果。我哋而家做嘅善事呢，好事呢，果未生出嚟，但係佢有一日一定會生果。如果我哋對因果呢個道理明白嘅話呢，我哋就會睇到我哋而家所有嘅嘢啊，或者喺我哋旁邊嘅人，係我哋呢一刻最好㗎，呢一刻最好㗎。但係聽日咧未必係喎，因為如果我繼續做善事嘅話，我嘅善根越嚟越厚嘅話，當然佢會賤啦，我嘅環境啊等等啲人啊會賤㗎。就算而家譬如講我面對嘅人真係好令我起煩惱㗎。或者環境、公司環境令我好唔開心㗎。但係如果我哋相信呢個因果嘅話，佢今日同聽日就會唔同㗎啦，係咪咁啊？呢個當然有可能
你哋就覺得好似唔係嘅。不過如果花時間嚟諗，你哋係會咁睇嘅，一定。我哋而家所有嘅呢，就係我哋而家當下最好嘅，未必係聽日最好㗎。咁如果我哋要聽日更加好嘅話，我哋要點啊？一定要努力做啦。所以呢，如果有人講，咁我哋就唔使做啦，坐喺嗰時等住就得啦，呢個都唔啱。點解佢會唔啱呢？就係頭先我哋講嘅，係呢個道理。所以努力應該做嘅，我哋應該要做；修行，我哋應該要修行。但係，當我哋而家嘅環境或者等嗰啲事人未合我哋想要嘅話呢，我哋就要同我哋自己講，唔係我哋做咗好事冇好報，而是呢係我哋以前做嘅壞事呢，而家我哋收緊嗰個果。但係呢，我哋而家如果繼續做好事嘅話呢，有一日嗰個好嘅果都會生出嚟嘅。對呢個因果呢，我哋一定又要好深嘅信心。因果係世界上天下最公平嘅一個道理。